好啦，大家好啦。今日會同大家畫畫啦，但係未畫畫之前咧，未畫畫之前咧，就先係同大家俾少少時間我介紹一下我嗰個 website，因為實在真係好少人睇。咁啊，其實 YouTube 嘅片都唔多人睇㗎啦，咁希望睇到嘅同學，如果你有興趣嘅，可以嚟睇下。無論我西嘅原意係開始係做翻俾我舊嗰班以前服務嗰個機構嘅朋友啦，咁但係我做得出嚟有 open to public 嘅，咁所以其他人都歡迎你哋睇。咁你了解下呢個西你中唔中意？如果中意嘅話，你日日都嚟睇下啦。或者因為入邊嗰啲嘢日日都可以有新嘅嘛佢嚇，因為我係拎咗出去其他嘅西嗰度噶嘛。咁而我自己入邊都有好多係我自己嘅創作。咁咩係我自己嘅創作咧？譬如話呢個香港仔與你民歌呢度啦，拼圖天下有我嘅嘢啦，碰撞心靈嘅我嘅啦，就新手數碼當然係啦。咁呢啲就係我嘅嘢啦。咁入邊就有一啲譬如朋友俾嘅，就係叢林寶盒啊，頭條轉載啲就係拎咗到出邊嘅啦，同埋第一個 page 嘅呢度都係全部都係拎晒出去出邊嘅嘢。咁希望你哋中意，亦都唔阻你哋時間。咁我介紹完呢一個就係嗰個網址 to share 2025一點 weebly 一點，然後 com，OK，好，希望多啲人嚟睇啊，幫我推介俾你哋識嘅朋友。好啦，第二個咧就係今日嘅片，咦，mini 埋唔到，係咪出唔到去前邊啊？出到呢度收咗落嚟，咦，哎呀，咁今日套片唔抵同學嘅功課啦，好嘛？下個禮拜做翻，即係下一套片啊。咁因為唔使，因為呢度 mini 埋唔到啊。咁如果要 capture 今日幅畫嘅咧，就係呢幅。咁你可以喺呢度 capture。咁如果你話我唔 capture 啦，我 download 一陣間，你落翻去個YouTube 嗰度，你可以揾到條 download 嘅 link，好冇？咁呢幅係今日會用油畫嘅方法畫，所以如果要 capture 可以 capture 到呢個畫面。OK，好，咁我哋就呢個都收埋啦。咁就入我哋個畫嗰度。OK，好，我哋入幅畫啦。就係呢幅，OK，咁就係會用油彩畫嘅，OK，咁咧就油彩筆啦，油彩筆就係普通嘅咧，就loading 校到100啦，即係點畫都唔會冇咗色啦，OK，咁就係咁上下啦，咁啊46可能大嘅，因為我幅畫咧我 set 咗咧就係呢一個600乘600嘅啫，咁我而家校翻係35啦，OK，因為畫啲石咧比較細嘅，如果太大一筆畫落去咧畫唔到，OK，use color from image，開咗個新嘅版面，第日你校翻淡啲色添。好，睇下落筆會唔會太粗？我唔會，OK，30幾 OK。咁我就用油彩筆畫咧呢幅。咁油彩筆就即係當然唔止油彩筆啦，你可以配合油彩嗰把刀啦，係咪？咁但係就即係主要嘅情況，我就用油彩筆去畫。然後我就中意油彩畫，我自己就比較上中意用 Edge 去推平啲啦，咁啦。咁但係你可以，如果你話我覺得嗰啲就咁嗰啲筆觸都好中意嗰個效果喎，咁你可以即係唔用嗰個 Edge 嘅。咁我一陣間第一就睇時間啦，如果時間可以嘅就可以啦，就做多啲，你慢慢執翻好睇少少啊，或者 Edge 啊嗰啲咁啦。如果唔得嘅，就咁油彩筆畫完，其實幅畫好大程度已經可以完成嘅啦。咁呢啲石頭因為細啊嘛，咁所以個支筆咧就細啲咯。但係個譬如個地啊嗰啲沙嗰啲地方咧，就可以用大啲嘅筆。OK。咁油彩就基本上就易畫啲嘅，咁啊有陣時又話油彩啊，就話水彩啊咁樣啊。
OK，有陣時倒下色啊，咁用唔同嘅方法，咁啊同大家一齊玩。我希望大家都能夠，雖然話有時見到幅畫係好似好簡單，咁但係都一齊嚟玩啦。因為有陣時呢啲畫實在，唉，我自問我都係好俾心機去經營呢個頻道或者我嗰個 website 啦。咁但係就用嘅人數係真係比預期中嘅少。咁所以大家如果覺得有興趣都 OK 嘅，可以建立一個嘅興趣同習慣，每個禮拜一齊嚟同我一齊畫幅畫咁。雖然你睇到幅畫啊，有陣時你睇到個未必係你杯茶，但係你可以試下畫下嗰幅畫，睇下畫出嚟自己個效果如何啦，係咪？又或者你唔畫過，點知幅畫難唔難畫咧？即係當係一個練習去試下嗰啲畫法啊，咁樣，我覺得都係可以咯。啊，因為如果你係我心目中為主要嘅對象嘅退休人士，我哋都好多時間去慢慢玩啫。嚇，可以消磨下時間，又有成功感，係咪？好多時我哋話你好似覺得佢好簡單，你畫下你係畫唔畫到人哋俾你嗰幅畫？雖然我畫嗰幅畫，我畫嗰幅畫未必靚得過你嗰幅，但係你可以睇下你靚我幾多啊？係咪？俾我畫出嚟啊，我靚過啊 Philip 嗰幅畫好多喎，好有滿足感嘅都係咪？啊，咁你就試下就知你靚唔靚得過我嗰幅啦。因為我成日都係咁諗嘅，靚唔靚你自己有眼睇咁，你有你嘅，你有你嗰個審美嘅標準咧，睇得出嘅嘛。啊，即係你自己就冇意思咁，係咪？啊，咁譬如好似我嘅畫咁，我臨摹一啲已有嘅畫嘅時候，我自己睇得出自己畫得靚唔靚嘅，做得好唔好嘅。你有啲朋友，譬如你氹我開心嘅，同我講啊好靚好靚，其實我自己睇得出嘅嘛，係咪好靚或者得唔得？基本上就有一個自己睇得出嘅標準。個個人睇靚嘢都有你嘅標準，或者你睇唔睇得出，最緊要唔好呃自己。OK，嗱，咁呢啲全部嗰啲石咧，都係屬於比較細咧，咁所以支筆咧就唔用咁大啦，我就選擇。咁如果係大嘅 area 嘅咧，就可以揀翻嗰支筆大啲啦。咁用 UScar 方面嚟講，大家都好享受到嗰個方便啦。咁亦都我哋可以用臨摹嘅方法，人哋幅畫臨摹咧好多光暗啊，咁人哋嗰個畫家已經揾咗俾我哋啊，咁係咪？咁你就冇唔知我臨摹字邊度啦，咁啊你又唔知個畫家係點啦，咁你就，但係我都盡量跟翻個畫家嗰個色去做噶嘛，咁佢啲光暗都盡係跟，咁你又可以從中自己去試下 feel 到啊呢幅畫嗰個地方，即係話我哋畫啲山啊，畫啲唔同嘅嘢嘅時候，其實有有啲岩石咧，所以色會唔同咧，或者有啲係樹木咧，係咪？亦都有啲可能就係光暗嚟噶嘛。啊，咁光暗就打到去嗰個岩石度，打落嗰啲樹木嗰度會唔同咗色噶嘛。咁所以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光暗位噶嘛，即係搞翻深少少俾大家睇啊。咁你畫嘅時候就可以跟住唔同嘅光暗，你就要拎翻起支筆啦。咁你就可以畫到，亦都可以諗幻想到諗到原畫嗰個朋友或者嗰位畫家佢係點樣
見到個景係點咧，係咪？所以佢嗰度佢係會啲色會唔同咗。所以當你見到唔同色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拎翻你支筆，你就捕捉到翻原畫嗰個光暗嘅地方。OK，好，咁而家大致上咧，嗰啲山喺度畫咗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自己畫咧，你又唔使同時間競賽咧，咁基本上咧，畫少少就開嚟望下，睇下咩地方可以唔同啊，或者要執漏啊，咁咧就畫少少睇下要做嘅嘢咁樣。咁但係咪我時間嘅問題咧？咁啊一畫咧就畫晒佢，畫咗好多咁。嗱，所以咧，如果我哋唔使推平畫佢咧，基本上咧，你用油彩筆畫完咧，就已經 O K 嘅咯喎。啲筆觸我哋見到咧，其實就 O K 嘅。OK，咁咧而家就開一個新嘅呢嘅喺底嗰度開啦。咁咪畫嗰啲沙諗住，OK，啲沙喺後邊。咁啊沙咧我就開大啲啦支筆，OK。咁就係咧，見到唔同色咧，記住盡量嘅拎翻你支筆。咁因為個沙地啊都有唔同色嘅嘛，係咪？嚇，有光暗有唔同。咁啊大筆啲畫咧，咁個沙咧我哋好大機會咧會用呢一個add 出去推下佢咧。嗱，咁你而家見到有好多嗰啲紋啊嗰啲嚇，OK，好，咁然後咧再喺佢嘅下低嗰度畫水啊，畫到個地喺嘅下低啦，咁就畫埋嗰個水啊。嗯哼，
拖到入邊嗰啲藍色出嚟。好，大致上個水咧就係畫完啦。咁我睇下自己畫咗啲咩，話閂咗個眼睛。嗱，咁你就見到咧，大致上咧嗰個，哦，咁啲邊咧就填翻佢啦。咁呢個就要刪咗先睇到嘅啦，通常都係。OK，好啦，咁咧就呢個窿補咗佢先。OK，咁咧我就會選擇咧就係落個 red 啦，咁咪即係我意思係我選擇咧就係落個 edge 咧去推下佢啦。咁你如果你驚你推完之後，反而原本呢個理想啲喎，咁我點畫翻啊？咁所以我通常如果我驚咧，我就會 duplicate 呢個 layer，呢個 layer 又係 duplicate 佢。OK，咁然後咧方便咧我就即係方便佢唔好分得咁遠咧，就分翻佢哋各人一層啦咁樣。咁而家出咗嚟咧就係呢紮開個，最尾嗰兩個可以刪佢。In case 我想要翻畫嗰度咧，我哋可以開翻呢個咧。咁而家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嗰三幅，咁我推埋佢一齊方便啲，唔使隔開啦。好啦，咁我而家就試下個沙啦。個沙咧我就會選擇用嗰個 edge，用個 edge 係啦，用個 edge 可以大少少咁大嘅沙，開30，睇下點嘅樣。嗱，你睇下我推呢啲位係咪？我推呢啲位嘅時候，你睇到嗰個沙係平滑咗啦。OK，係啦，咁我再推嗰個水咯喎，個推水就 highlight 翻水嗰個啦。然後咧31可能大啲，我減翻到即係30變20咧。嗱，咁你見到我推個水面咧，咁就會見到有啲，因為你推嘅時候咧，嗰啲線啊嘛，咁就佢就有啲一條條已經有一啲水嘅感覺，係咪？OK，咁呢個咧就係我推咧就好難講，你唔知 exactly 每一下你都推完你先知滿唔滿意，唔滿意就嗱嗱聲改啦。但係如果滿意嘅就非常之好咯，係咪？咁就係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推到一啲水嘅紋出嚟。OK，好啦，咁然後我再喺佢個頂咧，水嘅頂嗰度咧加一個 layer，加 layer 做咩咧？就係試圖去做翻對一啲嘅白嗰啲浪啊。咁我會點做咧？就係咧。試下用翻呢個筆咧，較粗個厚度咧，較翻幼嘅咧，啲線係幼嘅，然後試一試睇得唔得喎？嗱，唔知道點嘅喎，要試下先知。咁咧，我哋試下咧，開翻個浪，即係睇下原本嗰啲浪咧就係咁樣嘅。我上次畫嘅時候，咁我就試下喺度做。好，畫咗啲咩咧？閂咗個眼睛睇睇，唔係閂咗呢個眼睛。
誒嗱，你見到我畫咗一啲粗咗嘅線啦，然後咧，其實咧你可以考慮咧就直情畫嘅時候咧刪毀咗佢，然後你畫，咁你就見到自己畫咗嗰啲線啦。咦，哎呀，我揀到 use color from image，sorry 啊，即係 highlight 咧，我想要白色佢都做唔出藍色，好，加翻淡佢，或者我唔睇睇佢啦，咁咧就翻去一啲白色嘅線咧，OK，然後咧試一試咧，就係用呢一個刀嘅 wedge 咧，用 wedge 去收佢嗰啲邊咧，令到佢睇落去咧啲邊啊，係咪？令到佢睇落去咧，唔係咁硬嘅一條線咧，好似有啲浪咁嘅感覺，唔係咁硬嘅咁樣，朦朦朧朧咁咧。希望呢一個做到嗰個有少少似浪花咁，呢個似乎太多色，插得嘅插翻啲，係啦，佢唔使咁厚，係咪？咁我哋可以攞擦紙膠咧插翻一啲，等佢啲線冇咁厚。咁又朦朧，又有啲朦朧，又有嗰條線喺度，好似有啲水嘅感覺，有啲浪打起嘅感覺。嗱，你即係擦緊一啲咧，令到佢唔好一條咁直嘅直線睇落去咧，個感覺就有啲水線啊咁樣啊。咁就係用咁樣嘅效果去試做啦。咁我哋自己試下玩下。OK，咁我嘅諗法咧就係咧，就 OK，即係有啲厚啲，然後咧有啲浪花。咁你可以考慮咧，就係咧用白色咧去點少少嘅水點，太大點啊，嗰個即係太粗啊，九四咁咧，去點喺近嗰啲咧，俾少少水點落去咧。OK，哎呀，好，出翻嚟得唔得先？成日就係俾佢入咗嚟咧，搞到我呢個畫面，我 stop 咗佢先。
OK，咁係咯，呢個咁樣，跟住係做個天啦，嗱嗱聲，唔好玩咁耐啦呢度。如果唔係，我唔夠時間做個天。但係個天咧，就由喺個底度開一個出嚟咧，喺最底喺佢底嗰度開一個出嚟。OK，咁然後咧大筆啲啦，唔使咁厚啦個天。好，大筆啲唔使咁厚。好，我哋做個天，畫個天，use color from image，太淡睇唔到自己。嗰個船咧，你自己覺得要畫就畫咧，或者如果你想加畫另外嘅船，你自己揾翻啲船畫咧，好唔好？OK，因為時間問題，我唔畫嗰個船嗰個位。好，咁咧，然後咧就攞翻把刀出嚟推。咁我唔用 wet，我唔 at。如果唔 wet 咧，就係好似好多時嗰啲見我畫嗰啲天咧，嗰時候唔 wet 咧，就畫嗰啲雲咧就比較可以一嚿嚿一堆堆係咁。咁但係咧，我今次咧我用 at 咧就係推佢，OK，咁可以閂咗下低隻眼都唔使睇，咁就推佢出嚟。咁我哋加啲白色嘅落去，用手指做啊，用手指做就快啲嘅先。個面積大啲嘅，用手指推咗佢先。嗱，你睇到咧，而家呢個咧我就因為加咗白色落去咧，咁你推出嚟咧，又有啲白色嘅位置，即係白色嘅雲啊咁樣咧。咁睇下你手點推嘅啫。細翻啲，佢條邊係咪大啲？係啊，大啲個範圍，咁佢就會推大啲。咁又講翻細嘅啦。係嘛？嗱，咁又有啲個雲嘅形狀咁樣唔同啦，係咪？咁方形嗰啲我盡量推翻佢冇咗個方形，因為你冇見，即係雲嘅形就好難講啦。咁但係你好少可見到雲係方形嘅嘛，係咪？咁所以咧，我見到方形嘅位咧，我就推翻順佢，佢尖咗，OK 就唔好方啦咁。嗱，你啲散開咗嘅 OK 就唔好方啦咁，係嘛？咁你就見到咧，就推咗一個咁樣嘅天色出嚟。
OK，咁所以推咧又真係好 depends on 你，好 depends on 你即係推成點嘅啫嚇。咁冇未必係你完全係用緊你一模一樣，你已經推到點嘅樣，未必嘅。但係咧，你可以慢慢執翻佢嚇，咁推到一啲效果出嚟咯。咁睇下你覺得靚唔靚咯，係咪？咁我覺得呢個推出嚟呢幅推出嚟個效果都唔錯啊。嗱，咁就咁樣咧，就係畫到今日嗰幅畫啦，係咪啊？咁個山嗰啲我就唔打算推佢啦，啲山啊石啊你就唔好搞嘅啦。咁留翻嗰啲筆觸喺度啦，咁樣。咁就一幅風景嘅畫。而呢幅畫你中意，亦都可以自己加船啊，加啲其他嘢啊咁樣，好冇？OK，咁希望大家中意，幫我將呢個畫畫嘅內容推介俾你朋友啊！我真係好想多啲人知道原來攞一個 iPad 嘅工具都可以畫到畫嘅嚇，畫出嚟幅畫唔係真係電子，好似一啲好睇落一睇就呢幅畫唔係人畫嘅，AI 畫嘅或者電子嘢嚟嘅咁樣。你唔係嘅，你皮睇到畫，你係完全係好似一幅用緊普通嘅工具畫嘅畫咁噶嘛，係咪？多啲幫我推介，同埋嗰個 website 如果可以嘅話，多啲嚟睇啊！我基本上咧就每個月嘅第一個禮拜四同埋第三個禮拜四就一定有我自己嘅嘢嘅更新。但係正如我講，嗰個 website 入邊我 link 咗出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咁啊，譬如報紙有《星島日報》啊，有《明報》啊，係咪？有其他香港嘅報紙啊，咁有一啲嘅網上嘅電台啊，又有649去對啊，你都可以喺第一個首頁嗰度揾到一啲咁嘅資料。我想對今期649啊，咁或者我之前嘅649唔未對啊，咁我想對翻，咁你揾翻你啲彩票嗰度又可以揾到條 link 去駁俾我哋嘅對啊，咁其實係希望方便大家，亦都希望大家中意。咁如果中意咧，就多啲嚟喺嗰個 website 好冇？咁你又可以睇下我啲一啲作品，一啲嘅漫畫啊，一啲嘅畫啊，同埋我同學嘅一齊玩嘅畫畫嘅同學佢哋嘅功課嘅作品又可以睇到嘅，好嘛？OK，咁唔阻大家時間啦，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下一幅畫再見大家，拜拜。